寫作業。做人如果冇夢想，同條鹹魚有乜分別啊？鹹魚啊嘛！衰仔你話同我講夢想，勤力讀書，將來要做個有用嘅人。我唔係樂福。睇得出睇你骨骼精奇，係萬中無一嘅踢波奇才。各執咗嘅希望就靠你啦！嚟，請你食雪條。咁真係唔使驚啦！邊個識收餅？攰，揾食啊，大佬！呢個世界一街都係錢，遍地都係。開工啦，又超時啦！是，你係獨使命被醫療。睇嘛，靚仔。唔好意思，遲咗少少。邊個靚姐點個外賣？擺到係啦，死外賣仔。如果一定要叫我外賣仔，可唔可以唔好加個死字喺前面？嚟啦，飲嘢啦！你係做咩工作㗎？人類基本生存物資保障傳送員，即係乜嘢啊？送外賣，咁你買冇買車未？有台電雞。喂，我養你啊！你養掂你自己先啦，傻仔。少林功夫加踢波，有冇得搞？猜一個。